大家好，歡迎大家收睇學煮出餐。咁我係羅浩輝。咁今日我哋好高興邀請咗主廚4成班嘅葉佩詩，同埋助手4禮班嘅吳家正。咁葉佩詩啊，今日我哋係要整咩㗎？我哋今日要整 pizza 啊！嚇，咁整咩 pizza？ pizza 咯咪。咁我哋一齊嚟睇下整 pizza 嘅材料啦。咁葉佩詩啊，今日其實 pizza 有咩材料㗎？哦，今日嘅 pizza 咧嘅材料就係有70g 嘅高筋粉、100g 嘅中筋粉，仲有3g 嘅糖同埋鹽都係3g 嘅。咁牛油就12g 啦，伊士都係3g 嘅，唔係伊士咩？哦，好啦。水100g 係咁多啦。哦，咁點樣整？咁我哋首先要做啲咩咧？首先我哋要咧將啲麵粉咧擺喺呢個兜度。呢個咧就係高筋粉，就咁樣擺。要擺幾多度啊？全部擺晒落去。哦，全部擺晒。係啊。點解唔一次過咁樣倒咧？因為咧有啲粉咧係仲係啲粒狀噶嘛，要整碎佢咯。唔係，即係話一次過倒晒呢度，跟住先慢慢整碎。哦，咁佢咁樣牛下咪出咗嚟咯。跟住呢個又係落晒嘅。係啊。咁落完之後係咪就得㗎啦？跟住仲要點樣啊？仲要加伊士先啦。伊士就係咩？就係呢啲咧，有少少小麥顏色嗰種。好似啲麥仔咁樣。係啊。唔使咁神秘。唔使咁神，直接咁樣加咩啊？又係加晒，係咪香啲咁樣啊？之類。差唔多啦。差唔多。咁跟住就係咪落牛肉啊？係啊，係啊。哦。要搞到佢點樣樣咁？照你咁搞法。差唔多都係碎晒咁樣啦。碎晒。係啊。就溶喺裡面咯。哦。咁其實整 pizza 係咪要整好耐啊？平時嘅話。唔係嘅，都個睇你發酵時間，睇你發得好唔好啫嘛。咁發酵到幾時先為之好？即係好似咧，成個嗰啲點講好咧？成嚿好似發晒毛嗰種包咁樣咯，但係你撳佢嗰陣時又唔係好似發晒毛咁樣咯，即係好平滑咯，咁樣撳佢嗰陣時。哦，平滑。得啦，仲要咁樣。仲要加糖。加糖。係啊，嗯。咁係咪？咁要搞到咁係咪搞完咁樣就喺度等發酵㗎啦？唔係，你要加水咁樣猜佢咯。嚇，仲要加水，跟住仲要猜佢。啲水咧就唔係全部咁一陣咁樣倒晒落去咯，要慢慢咁樣少少咁樣加，咁樣猜，之後再少少咁樣加入去咯。點解唔可以一次過倒晒嘅？一次過倒晒嘅話，就會全部咧成劈嗰啲水泥咁樣咧，就好難猜。哦，好易散。就好難發酵咁樣咯。嗯哼。咁你係咪今次係第一次整 pizza？ 唔係，之前都有整過喺家政室嗰度整過 pizza 咯。係咩？你整啦。咁 pizza 係咪你最拿手啊？整得？都算係嘅。算係。係啊。嗱，而家我哋咧就係要做 pizza 嘅配料啦。咁我哋切腸仔嗰陣係咪要切到好似絲咁樣樣嘅？唔使，如果你切到好似絲咁樣嘅話咧，就好似冇咩配料喺上面咁樣 feel 咯，即係同嗰個 pizza 嘅顏色一齊撈埋一齊咯。唔係好睇啲啊嘛，咁樣我覺得。哦，即係你個人覺得咯。嗱，首先我哋要咁樣打斜咁樣切啦。點解唔就咁真係打橫咁切嘅？整齊啲咁樣。打橫咁樣切就唔係咁美觀，我覺得。哦，唔美觀咩？即係你認為美觀咯。好，你啱晒。因為而家係我嘅主場啊嘛。你主場啊，咁你講晒嘢啦，咁不如跟一陣間。乜你唔係嚟做主持嘅咩？你主場啊嘛。
你主場，我梗係俾你講嘢啦。得你啱。咁使唔使話要切好多咁樣之類嘅？睇你中意切幾多咯。其實今次我哋整幾多人份量到啊？係。2人份量有冇啊？差唔多啦。3個以上應該。咁你整 pizza 整得咁好，有冇興趣就真係起一間 pizza 店咁樣啊？都有可能㗎，但係而家長洲啲租金咁貴，都應該要睇下先咯。咁唔一定喺長洲嘅，你可以喺香港其他地方啊嘛。咁長洲旅遊業咁發達，咁肯定喺長洲嗰度做啦。好發達咩？長洲嘅旅遊？你認為唔發達咩？唔係，真係如果論人流嘅話，我覺得香港應該係比長洲多咯。真係喺平時嘅日子嚟講，咁多出，真係你平時香港人係好多時候都係喺嗰種地方，真係好多人喺度香港出入噶嘛。嗱，咁我哋而家咧就係整火腿啦。整火腿。係啊。咁火腿又要點切啊？火腿咧就好似切得好似你平時食火腿通粉嗰種形狀就得㗎啦。我冇食過喎。你唔係啊嘛？咁你應該試下去食啦。下次你整俾我食下，因為下次先啦。下次先啦，係啊。咁平時真係喺配料方面，肉類其實除咗火腿同腸仔，其實仲有啲咩？你都可以加啲水果入去，好似而家我要切菠蘿咁。菠蘿唔怕酸嘅咩？焗起嚟嗰陣。菠蘿唔會。真係真係其他水果會㗎嘛？煮嗰陣會，煮得耐嘅話。原來係咁啊！我試過咯。菠蘿咧就好似視乎你中意點樣切啦，咁你都可以切成咧斜斜地美觀啲咯。咁水果方面，我中意食蘋果，咁可唔可以加蘋果入去啊？可以㗎，視乎你自己嘅感覺啫嘛。你中意食嘅話，你咪切榴蓮入去都得嘅。榴蓮好臭，唔好搞。所以咪話你個人中意咯。咁切完呢一個菠蘿嗰啲咧，咁肯定仲要整埋個芝士啦。整芝士，咁係咪成塊咁樣劈過去咁樣？唔係嘅，我哋要整碎咯，成塊劈過去就唔係好美觀啊，食起身。咁你出去食嘢肯定要睇美觀先，再睇下味道啦。點解要咁麻煩自己嘢嘅你？咁樣整起身會方便啲咯。係嘅咩？咁要磨碎，磨到絲，即係今次係磨絲啦，話係。係啊。咁呢啲芝士係咪係擺完配料先至落啊？抑或係擺配料先呢？擺咗配料先再落芝士。配料先落芝士。係啊，灑喺嗰啲配料上面，等佢入啲味啊嘛。喂，葉寶師啊，其實一煲麵粉要發酵幾耐度呢？發酵大概9個字就得㗎啦。嚇，9個字？係啊，所以咧，由於時間關係，我哋已經咧整好一個已經發酵完嘅麵粉㗎啦。哇！你早講啊嘛，嚇死我咩？做乜要灑粉喺度嘅？喂，抹乾淨佢啊，唔該。唔使啦。點解？就擺喺呢度就得㗎啦。應該要灑啲咁樣灑好，咁樣搓好搓啲嘅咩？係啊。咁點解你要一直係咁重複呢個動作咁樣搓呢？容易俾我碌佢啊嘛。係咁碌。咁要搓到佢成點樣樣㗎？個外形方面。外形方面呢，如果你要美觀啲嘅呢，咁就要用心咁樣碌到你想要嗰種美觀嘅形狀啦。咁最低限度呢，真係點樣好食法呢？之類。好食法？唔係好食啊！形狀咧係唔關好唔好食嘅問題㗎喎。係咩？唔使即係話差幾厚啊、幾薄之類嗰啲咁樣，唔關事咩？嗰啲係厚度，唔係形狀咯。需要啲力量。係啊，就好似，所以咧做 pizza 係最啱我嘅，因為我個外號叫打手啊嘛。睇得出啦，你個身形。
係嘅，未必身形㗎，有啲肥啲嘅咧都冇咩力㗎啦，即係得個樣睇㗎咋。係咪好笑啊？呢個問題好難答你喎。咁唔好答啦。係啦，我都準備唔答你㗎。所以咧，搞掂好之後咧，先未理住佢個形狀先喺呢一個盤度整上啲油佢先。可唔可以攞錢嘅？呢個面紙咧就係俾佢喺度平鋪咁樣咯，成個盤都係咯。你手乾淨啲啊！嚇，都唔使真係倒到一浸咁樣喺塊面度咩？咁你個披薩咪好幼咯。得啦，搞掂啦。咁買完之後要做咩咧？就擺個披薩上去先。咁然之後就落配料啦，係咪咧？係啊，真係好醒喎你。嚇，咁個番茄醬做乜㗎？咁先落嗰啲茄醬入去先。咁你又話落去先？好啦 ，sorry 啦，我講錯咗咯。真係唔好亂讚我先得㗎嘛。我知你會囂啊嘛。咁如果中意好多番茄味嗰啲係咪可唔可以就咁樣倒晒落去啊？你中意啦。我中意啊。算咯。咁要審到真係要搽到幾點咧？即係差唔多個披薩個面咧，全部都係茄醬就得㗎啦。好啦，而家咧就落配料啦。咁要點樣落啊？點樣落先有美感啊？咁樣嗰啲腸仔咧就黐喺周圍嗰度啦。哇！圍住晒咁樣樣。咁其實整 pizza 係咪一定要用番茄醬？可唔可以真係話落蛋白醬啊、蛋黃醬啊之類嗰啲去整嘅？你可以自己去試下嘅，其實都。自己去試下。因為都係師傅。點解得呢個咁特別嘅個嘢？佢切得咁個樣都冇計㗎。之後咧就係落菠蘿啦。又落滿晒，咁一陣間火腿點樣落啊？一陣間你又知㗎啦。你先睇我點樣落個菠蘿先。之後啲火腿咧就，因為佢係碎㗎嘛，即係成粒狀嗰種啦，撒喺中間就得㗎啦。哦，原來如此。最尾咧就係落芝士粉晒佢嗰度面嗰度，令到佢入味啲。點解唔就咁抌晒入去入邊嘅？就咁倒晒佢咧？因為要美觀啊嘛。又美觀？唔夠美觀咩？咁樣抌晒佢，真係天女散花咁樣。得。算啦，你目視我算。咁要配絲啊？咁跟住落嚟係咪就咁攞去焗就得㗎啦？唔係，咁仲要等佢咧發酵4個字到啦，所以。啊，有蛋啊！發酵4個字，跟住點啊？跟住咧就預220度嘅焗爐就攞去焗3個字就得㗎啦。哦，真係總共7個字啦！哇，真係。你想食啲好嘢就要等耐啲㗎啦。咁都係嘅，都起碼好過頭先有9個字嘅。係啦，好啦，咁而家咧就係攞去發酵4個字啦。嗱，葉佩斯個 pizza 係咪好正先？係啊，勁正啊！咁我哋跟住落嚟係咪就要切先？係啊。好，咁你切啦。唔該，你幫我呢個啊。你嗦下先啦。哇，好香啊！但係點解咁細份嘅？唔該，仲要啊。OK。而家可以試食啦。開始可以試食啦。試下個味先。哇，好熱。問我哋熱啫。
好唔好食啊？好食。真係？係啊。有咩事我有講錯咩？喂，你好。我覺得我廚藝都唔錯，真係好好食啊！喂，你好想喊我？感動到喊啊，因為好好食啊，因為。咁葉佩珊，其實你你整得咁好食啦，咁你其實係咪真係好多時候都係喺家政室入邊咧，真係練習下點樣整嘢之類咧？自從中三之後咧，就冇咗家政堂啦，就少咗喺呢度整咯。對我嚟講好處。但係有陣時會幫學校手嗰啲喺家政室嗰度幫整嘢食啊，俾啲嘉賓食嗰種，好似齋宴嗰啲咧。開放日啊。係啊係啊。差唔多。咁你平時係咪都係同你個助手一齊整啊？一時時啦，佢得閒嘅話，咪同佢一齊整咯。係咩？咁你係咪真係好中意煮嘢食啊？你哋兩個其實都幾㗎，我覺得煮嘢食係好快樂嘅一件事，我都覺得係咁。點解好快樂嘅？我唔係好覺啊，其實。點解嘅？點解？因為我本身整親嘢都係難食啊嘛，我知㗎。做乜咁直接啫？我都唔想講，俾你講咗。係咯，所以我就係覺得自己整得好食，所以咪成日整咯，所以咪好開心咯。咁你肯定都中意人哋讚你㗎嘛，係咪？係咧。忽然間好憎你。咁你真啦，我中意。繼續吧。咁你其實真係，你覺得喺惠恩煮嘢食其實係咪其實同屋企煮咧有乜分別咧？惠恩嘅焗爐多咯，可以一次整幾個咁樣啊嘛。咁屋企就冇咁大嘅地方擺咁大嘅焗爐啊嘛。其實點解你到依家都唔食下嘢，邊食邊傾咁樣空置咁咧？係咩？咁我食咯。邊食邊傾啦。咁你覺得學校係咪好好咧？即係學校俾你嘅感覺係點樣樣？我覺得啊，好輕鬆啊，而且咧，佢有好多活動啦，我覺得好有趣咯，即係唔會日日咧翻嚟就淨係讀書啊，咩背書啊嗰啲咯，起碼仲有得俾你出去見識下好多唔同方面嘅嘢啊。見識下唔同方面，例如邊方面啊？其實我唔係好明。即係我哋通識都有得去，俾你參觀下新嘅立法會大樓啦。仲有就係出去咧，即係佢都會我哋都有嗰啲學習嗰啲週會裏面都會俾你認識下咩粵劇啊嗰啲咧，我覺得都幾有趣下咯。咁又係嘅。真係好開心。咁你咧？你唔覺得學校都好多嘢俾你去嘗試嘅咩？都有嘅。咁例如好似今年我嗰班咧就參加咗嗰個大龍鳳，即係 J 嗰個計劃啦。即係我哋開咗間公司叫大龍鳳啦。咁我哋都學咗好多嘢啦。雖然間唔中都睇下眼。我都知嘅，我都見到你嗰啲相啊，尤其是你哋嗰個花嗰個。咩？化咗好似化咗妝嗰種粵劇嗰啲唱戲嗰啲咧。化妝嗰個你知唔知嗰個邊個嚟啊？我知，我實知㗎。你實知啊？咁我唔講邊個。咁好啦，仲有就係咧，我仲見到你哋咧有影相啦，有好多嗰啲咩啊？嗰啲獎啊。獎。係啊，仲攞到嗰啲獎咧，我覺得好好咯。其實我都好羨慕你哋㗎。哇！因為咧，我哋班淨係得嗰啲，即係淨係喺學校裏邊咯。你哋係喺香港，全香港嗰啲，所以我覺得都幾羨慕下㗎。係咁，今日咧我哋嘅節目咧就到此為止啦。咁我哋喺下一集同一時間再見啦，拜。